依家咧就諗住搭叮叮出發去西環，想翻去睇下嘅。西環就係我即係成長嘅地方啦，又喺度讀書啦，又嗰度識咗依家啲朋友啦，都係春媽嗰時都係我哋唔係喺西環識，不過就我嗰時住西環，喺西環住咗好多年，咁啊想翻去睇下啦，同埋飲啲咖啡。西環好多 coffee shop， 好想試下。好啦，嚟到爹核士街啦。咁我以前咧就住喺呢度嘅，而家變成宏都啦。我以前嗰間屋應該係就大概宏都嗰個牌嗰個位啦。以前係唐樓嚟嘅，呢度以前係一間士多啦，而家變成一間 coffee shop。我成日嚟呢度咧買雪條嘅，細個成日呢度跑嚟跑去，因為咧成日爭啲俾嗰啲電車撞到，好危險。一諗翻都覺得驚。咁咧以前呢個公園位置咧，其實係一個公廁嚟嘅。上網睇下揾唔揾得翻呢啲片先。以前咧，我諗都成廿幾年前啦，係咯。兩邊其實都係舊樓啦，啲唐樓啦，依家就拆咗啦。咁其實我去英國之前咧，都有同阿春媽啊、春姨啊、春卷咧嚟呢度飲咖啡啦。呢度有間 coffee shop， 同埋望下個海景啊。以前細個一落街，跑兩步就到海景啦。我細個咧其實都養過狗嘅。咦？等下先，等一陣啊！我原來佢保留咗個公廁喎。有啲奇怪嘅係，呢個公廁保留咗，不過梗係翻新咗啦，唔同以前嗰個公廁啦。大概我住個位就係呢度呢個位啦，上邊。咁啊，唐三樓嚟嘅。咁講翻啦，係咯，頭先就話我細個都養過狗嘅，就成日來呢個海旁呢度放狗啦，呢度。咁我講開放狗咧，陣間可能再講下一件都幾恐怖嘅事，即係發生喺我哋身上幾恐怖嘅事。等我再影下呢個位先。哇，好多遊客喎，應該都係小紅書介紹，所以咁多遊客。睇下幾多？堅尼地城新海旁。呢個位真係以前差唔多每晚都會落嚟啊！咁啊，當年冇呢啲圍欄啊，所以依家係有啲圍欄喺度，安全好多啦。同埋以前邊有呢啲遊客啊？冇啊，車房為主嘅呢啲位。哎，死啊！原來呢度好多人影相，我阻住咗啲小紅書。Oh my god！呢度成為一個景點。咁沿住呢個堅尼地城海旁咧，行到嚟呢個加多近街啊！呢一紮以前都係舊樓嚟嘅。我以前係行路翻學嘅，學校咧就喺前邊啦，前邊嗰度。但係冇記錯，應該係嘉惠民道。好，過去影下。以前就行路翻學嘅，其實都好近嘅啫，行15分鐘就到嘅。依家好似個距離近咗咯，唔知係咪人大咗，條路短咗。我身後呢啲以前都係啲舊樓嚟嘅，依家變晒啦。呢個電車路啦，其實去邊都好方便嘅。雖然以前冇地鐵，但係咧，其實我都好中意搭叮叮，因為叮叮咧唔快咧，可以喺度慢慢睇風景。喺呢個位，一落街行過嚟1分鐘都唔使，跳上架車度，仲方便過搭地鐵啦。地鐵你都要上落嗰啲月台啦，係咪？我啲電車一落街跳上去搞掂，所以好中意搭電車。好啦，沿住呢個吉直街行過嚟，去到呢個位咧，其實就唔係話變得好犀利，差唔多啦。呢度有公園喺度，我唔係好記得以前有冇，唔記得啦真係。但係前邊嗰個惠康咧依然喺度，同30年前一樣啦，都係有間惠康喺度。呢間惠康咧都係成日同阿媽去買嘢咧會去嘅地方嚟，幫佢抬米啊！我記得8年大樓呢度。仲有個趣事啊！以前喺呢度翻學，有一日翻學行到呢度，跟住封咗路喎，跟住有好多嗰啲警察啦，封咗路，佢問我去邊，我話佢去翻學咯。佢話今日唔使翻學喎，我話點解啊？因為封咗路啊！尋晚葉繼歡咧俾人捉咗啊！我話哦，咁好啊，唔使翻學，鬼死咁開心啫㗎！係啦，就呢個位啦，封咗路。
葉繼歡就應該喺前少少位置啦，俾人哋拉低咗啦。因為當年咧傳聞咧，我有啲同學都話聽到槍聲，佢住喺呢頭附近嗰啲，佢離我其實都唔係話好遠，行過嚟5分鐘到。一間惠康就喺度，行過少少咧有個地方都成日去玩嘅，仲喺度啦，肯定啦。咩中心啊？啊呢個啊，係啊呢個，喺上面打乒乓波咯，我記得係社區中心打乒乓波，好熱好熱，香港真係好熱。嘉偉文道就喺呢度啦，以前就喺呢度行上去翻學啦。喺西環翻學咧，基本上個個都要行斜路啊。阿春媽話：點解呢度咁多斜路嘅？你哋以前點樣翻學噶？咁以前細個點同啊？鬼死咁好精力，跑上去添啊！依家年紀大咧，真係索晒氣，唔好講笑。住新界嘅朋友就應該好少行斜路，因為新界啲地方咧就比較平啲噶嘛，又冇乜樓咧，啲學校點會起到山卡啦？不過對於狗仔，呢度有隻狗仔行緊路，都幾好放電，可以做下運動。你問我咧，其實我都中意住西環嘅，即係靜中帶旺啊嘛，又冇嗰啲旺角尖沙咀咁繁忙，但係自成一角，樣嘢都有。即係如果俾我揀咧，有機會香港咁多區，咁我最想住都係住翻西環嘅。到咗啦，我間學都係咁嘅樣，幾廿年啦咁嘅樣，真係一樣，冇分別啊！聖公會呂明才，呢條片係咁錄到我喺度咦鞋，冇辦法，太攰。好啦，我都係上嚟望下嘅啫，兜去對面先。咁啊，以前班房咧望出去咧就呢個海景，好似有3個煙通咧，個代表個南丫島嚟嘅。我而家唔知喺邊，真係冇乜點變喎。外牆唔同咗色咯，不過我都唔係好記得以前係咩色。有冇呂明才嘅校友啊？揮個手啊！好熱，好熱，好熱！好啊，落翻山，模擬一次放學 ICQ， 放學之後玩 ICQ， 唔係小學嗰陣時未有 ICQ， 中學先有。好啦，落翻山，哇！坐一坐先再落山。係啦，咁啊細個咧就係喺西環讀小學、中學啦。咁啊到讀完書咧就搬去北角住。咁啊住咗北角幾年之後，就到同春媽結婚咧，我哋就搬去馬鞍山嘅。咁馬鞍山咧結婚前真係從來都未去過，真係唔知邊度嚟噶嘛，淨係知道最遠去到沙田，點會去馬鞍山？馬鞍山有咩做啊？以前我真係唔知有咩做。除咗烏溪沙嗰個咩青年度假村咯，有個咁嘅嘢噶嘛，我記得。咁係啦，咁啊搬咗馬鞍山住落咧，其實真係幾好住嘅，都幾靜嘅。係唯一就冇咩嘢食啦。不過呢樣嘢真係唔係冇乜所謂嘅。我哋揾嘢食都係去翻沙田嗰邊揾嘢食多啲。咁啊馬鞍山之後我哋就搬咗西貢啦。咁啊西貢之後就搬咗去英國啦。時間過得好快啊！喺英國都住咗差唔多3年。係啦，咁啊，其實住咗咁多地方，如果你問我最好住咧，當然係西環啦。西環真係對於我嚟講都算方便嘅。咁啊睇完小學，咁啊順手睇埋中學啦。不過中學咧就冇咁近啦，我諗都要慢慢行過嘅。喺第3街嗰邊。頂唔順，我要飲杯咖啡先。哇！成堆人喺度等我，等住影相。依家5點鐘，有啲風咧，冇咁熱。頭先真係曬到脆皮乳豬咁。咁啊，呢個地方咧，3年前都帶個春轉嚟呢度玩㗎。頭先喺堅尼地城海旁啦，咁啊行咗10幾分鐘，而家嚟到石塘咀啦。皇后大道西，我都住過呢度啊。皇后大道西。就係前邊呢座啡色大廈啦，我住過呢度。太耐冇嚟呢度啦，啲鋪頭都唔認得啦。美新樓喎，美新樓以前有間茶餐廳，呢個位嘅。咁啊，我哋成日去食西多士，好好食。
有時搭巴士咧，經過呢條天橋咧，好似坐過山車咁，好恐怖。成日以為會飛落街。呢度以前好多人捉棋啊，山道呢度仲有冇阿伯去捉棋？有喎，前面有啊，不過我唔影佢啦。咁啊，呢間麥當勞都好多年啦。我哋以前成日嚟呢度打躉，放 lunch 嘅時候就嚟呢度打躉啊。石塘咀街市呢度，咁啊，以前阿媽都喺呢度開過檔啊，入邊啲士多仔。呢個學校嘅外圍啊，以前成日啲同學咧踢波咧喺呢度飛落街㗎。收工啊！喺呢度多做香港大學站。咦？話好味呢個有個波，呢個創業中心啊，我都住過，都話我住過好多地方啦。咁啊，以前就行呢條斜路，我仲未到，其實仲要行多條。有啲師弟放學喎，咁樣行啦。以前就係咁樣行翻咯。而家孭住背，以前翻嚟唔使孭背囊，冇乜需要帶啊嘛。我都唔帶，都唔帶書嘅。咁咧前邊火井個位置係有間金陵戲院嘅。如果住石塘咀咧，一定有聽過金陵戲院啦。咁啊嗰陣時傳說中咧，我哋學校有個阿 Sir 咧，成日落嚟睇戲嘅喎，就係成日睇嗰啲愛情動作片啊！就係到啦，就係呢度啦，好攰，就係行呢條路啦。以前冇呢啲新樓啦，啲新起啦。呢間學校咧就着咩鞋都得啦，總之唔係着拖鞋就 OK 嘅啦，唔一定要着皮鞋嘅學校，好鬼 free。哇！有啲立杜鵑喺度，點綴下幾靚。咁我以前翻，我唔記得咗係翻8點定係咩啦。總之遲到咧，頭先個大門咧就會鎖咗嘅。咁鎖咗要點咧？咁我鎖咗就行呢條路啦，去到嗰個門口等候神父嘅發落。遲到嘅同學咧就企喺校長室門口。咁我梗係經常遲到嘅人，我哋成日都去噶啦。呢個人，呢個門喺入邊罰企。跟住唔知遲到幾多次咧，就要寫悔過書。影下門口，影下入邊先。係啦，大概係企喺呢個位啦。呢個操場咧，好似有影過俾阿春媽睇。哇！你間學校嘅操場，個足球場好大喎。係啊，黐線嘅個足球場啊，真係。即係如果中意踢波嘅人咧，喺呢度翻學幾開心。個足球場真係好大。咁啊，仲有看台嘅位置啦，有啲咩活動都喺嗰度搞嘅。咁啊，仲有雪糕派添，嗰啲咩離散啊，嗰啲活動啊。跟住逢星期三咪翻半日。即係一個禮拜翻4日半，呢個學校去邊度揾咧？依家就唔知係咪咁樣。最衰自己冇努力讀書。其實呢間學校都好正嘅，好 free 嘅。好啦，今日西環一日遊咧都差唔多啦。依家咧準備出荔枝角揾埋啲中學同學出嚟食飯。我唔明點解佢哋唔約喺西環咯，要約喺荔枝角。咁今日條片去到呢度先啦。咁啊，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啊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因為改咗名啊，創業中心變成石塘坊啊，入去睇下先。改埋個名添喎，嗰個間隔係一樣嘅，係啲嘢翻新咗。以前有個冒險樂園噶嘛呢度，間12蚊店。有冇綠茶粉先？春媽成日都揾綠茶粉。咦？呢個啱唔啱水咧？我 send 俾佢先。
跟春媽買呢杯茶粉。今集睇咗春巴去西環懷緬佢嘅童年，如果你都係住喺嗰頭，相信會勾起你好多嘅回憶。今集少咗春卷嘅片段，究竟春媽同春卷去咗邊度？春卷見唔到爸爸係咪好唔開心呢？不過你睇下佢個樣就知唔係啦。仲有春巴細個嘅時候喺西環海旁遇到啲咩恐怖嘅事情，記得留意春家第2頻道，我哋稍後就會播出㗎啦。